我哋從一個啡色打底開始，眼尾可以着重加多啲，下眼線同樣都係用呢個顏色，但係重點就強調翻眼尾。呢個就係我哋消腫延展嘅第一步，將呢兩個色混合放喺眼頭1/3同埋眼尾，將想強調嘅顏色放喺呢度，又唔會壓迫咗眼皮嘅中間，令佢變腫。最後我哋就用一個帶少少光澤嘅顏色放喺眼皮嘅中間，佢亦都銜接咗兩邊嘅主色啊，令到眼妝就唔會突兀啦。而家就將呢一個淡粉色掃喺臥蠶嘅位置先，內眼線就用眼線膏，只係畫內眼線嘅話就唔會壓縮雙眼皮嘅空間，外眼線只係畫喺眼尾橫向拉開，攞一隻深啲嘅眼影色疊加喺眼線上面，用一個帶灰嘅顏色掃喺臥蠶陰影，同樣用呢個色放喺下眼線嘅眼尾，深啡色嘅眼影放喺眼頭1/3呢個嘅位置，用淺色少少嘅眼影嚟到去連接前面嘅眼線，最後上下掃上睫毛液。我哋嘅消腫粉紅眼妝就大功告成啦！